早晨啊，我係阿 Sam。記唔記得尋日學過打拳啊？不過係學擋。今日咧，我哋真係出拳咯喎嚇。嗱，偏前少少坐好唔好 ？OK 嚇。好，然後兩隻手攞出嚟先嚇，揸住拳頭喺呢個位置，輕輕揸住拳頭啫。一隻手係揼，一隻手係包喎，包剪揼咁。包嗰隻手嚟做咩？遮住塊面先，遮住塊面，遮住耳仔。另一隻手咧伸出嚟啦，係咪嚇？咁啊交換咯喎，呢個係咪啊？來回交換。記得好似猜拳咁樣喎嚇，由包變揼，揼嗰個變包啦嚇，直曲手來回做嚇，曲嗰隻手咧係包，伸隻手啊就係揼係咪嚇？即係出拳啦係咪嚇？來回做，如果你可以快啲嘅話咧，就係呢一個啦係咪嚇？哈哈 OK 啊，盡量跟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第二個拳法咯，好唔好嚇？好。嗱，一隻手咧就係攞嚟前邊先，另一隻手咧打橫喎嚇，輕輕揸住拳頭擺喺度得噶啦。OK， 做到呢個姿勢先，跟住呢個好明顯做咩啊？批踭咯喎，但係唔係手喐嘅，係個身喐嘅。試下先好冇？啊，轉一邊嘅時候咧，就用少少咁多力嚇，但係咧就唔好刻意扭晒條腰過去啦。OK 啊，如果唔係咧，條腰可能會唔舒服啦。另一邊咯喎嚇，咁樣嚇，隻手你見到我咧係唔使發力同埋唔使喐嘅喎，係個身個軀幹轉動咧，令到咧個拳咧即係批踭咧做咗出嚟咯喎。OK 嚇，好嚇。第三個動作啦，攞兩個拳頭上嚟，嗱呢個動作有冇見過啊？側邊俾你睇好冇？就係咁啦嚇 ，OK 嚇。喺前邊咧隻手舉高少少，好似打圈咁樣嚇，打到一個我哋叫做裏球喺上面嚇，裏球係咪 OK 嚇？好嗱，做完之後放翻鬆下，隻手去舉啲正常嘅嚇。到腳部分啦，我哋咧好似跳咁樣跳下，兩隻腳係跳緊嘅 ，OK 嚇啊！如果坐嘅時候唔平衡咧，你扶住張凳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手可以攞起，係咪？兩隻腳咧好似彈起咁樣左右來回步得㗎啦 ，OK 嚇。好，加多個先，就係左右來回行幾步，OK 嚇唔使太快嘅嚇。睇住個幅度唔好太大範圍，如果唔係咧，我驚左右會失平衡啦，係咪嚇？小心啲做嚇 ，OK，好啊，做完之後咧唞一唞下 ，OK 啊，轉頭咧可以飲啖水嚇。如果覺得唔夠嘅，聽朝我哋繼續做運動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 ，OK 嚇。